好，你部機就已經搞掂咗㗎啦。見到嗰條廢棒。哦，我而家係個開關掣同埋個温度調節器。而家係着嘅。咁而家嘅温度都暖啦，但係就唔會話好熱咯，係屬於暖嘅嗰類咯。呢條係你原先嘅嗰條發熱條啊，已經拆咗出嚟。我唔知你仲要唔要啦，唔要咁就抌鬼咗佢咯。而家換咗呢條新嘅。我頭先開到而家大概可能都係3分鐘左右咯。而家條棒好似紅咗。你星期三過嚟攞機啊！我哋聽日就冇時間，已經約滿晒。你星期三因為早上嘅11點前，因為夜晚嘅8點過後，好㗎啦。你睇下咩唔明嘅話，你可以打返電話過嚟俾我咯。